唔知大家點樣衡量藝術品嘅價值呢？我就真係唔係好識啦。曾經有個藝術品叫做牆上的香蕉，佢以天價624萬美金賣出，而投到嗰條香蕉嘅人竟然喺牆上面將佢攞落嚟，一啖就將佢食咗啦。喺生命上面好多嘢，我哋好難用價值去衡量。如果嗰啲嘢牽涉到生命嘅時候，更加難以衡量。耶穌曾經用迷羊嘅比喻去形容我哋，佢願意為咗一隻迷失嘅羊，擺低99隻羊去尋找佢。各位，耶穌基督願意為咗你，為咗我，去放棄天上面嘅所有嘅榮華富貴嚟尋找我哋。讓我哋用同樣嘅愛去愛主耶穌基督。呢個係靈修1分鐘，我哋聽日再見啦。